網約車輸入目的地，千格全按折計，車程約35分鐘，即可到達。歡迎提前預約，期待你的光臨。Hello， 大家好，我係設計師 Fiona。今日咧，我哋又嚟到中山嘅遠洋天主呢一邊嘅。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其實咧之前咧我都有介紹過我哋一個員工嘅呢個實景案例嘅。咁之前嗰個咧就以舒適為主，就冇去做一個大嘅改動。咁呢一套我哋嘅員工咧，咁格局上邊咧，我哋做一個調整啦，同埋咧入邊嘅裝修風格咧就唔一樣嘅，因為我哋去做設計嘅話咧，去裝修嘅話，其實都係同客戶去傾談，去了解佢嘅需求同埋佢嘅喜好去設計嘅。咁等下咧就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呢一套嘅一個員工嘅落地嘅實景案例。咁呢一套咧，其實咧我哋做咗一個家庭影院啦、家庭 KTV 啦，同埋咧入邊嘅話咧，我哋都係做咗封窗嘅。咁等下咧就同大家去介紹下我哋呢一套144方嘅一個員工嘅實景案例。咁而家我哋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屬於佢一個園林區。咁其實呢個小區嘅話咧，各方面嘅話咧，包括佢嘅裝修標準咧，都係比其他啲裝修單位係高好多。包括我哋啲環境園林嘅設計咧，咁其實呢度嘅位置咧都係做得好舒適嘅。咁下邊咧佢就係一個會所嚟嘅。咁我哋而家咧就係直接去到我哋一個裝修好嘅員工嘅一個落地嘅案例。咁我哋而家就上去我哋樓上嗰邊。咁而家嚟到咧就係呢一個入門口呢個位置嘅。咁呢個單位咧都係一個 C 梯嘅入戶。咁我哋去做咗啲咩咧？我哋做咗一個半高嘅鞋櫃。咁呢邊留空嘅話咧，就可以放凳啦，同埋放啲平時嗰啲遮外出嗰啲遮。仲有嘅話咧，上邊嗰度咧，我哋喺原嚟基礎上咧喺入邊咧轉翻個窿出嚟咧，俾翻個電源嗰度做翻一盞壁燈。咁呢個嘅話咧，平時上邊咧我哋又冇去做到嘅，因為入邊嘅儲物空間都已經足夠嘅。今日業主咧喺屋企，等下咧我哋就入去拍下佢入邊嘅一個員工嘅一個實景案例。咁就跟住我鏡頭一齊去入去睇下。Hello， 我身邊呢位咧就係我哋莊園嘅一個業主嚟嘅，彭生阿 Ted。咁呢個單位咧，其實咧佢嘅交標咧，遠洋天主嘅交標咧，其實都好高嘅。因為我哋未裝修之前咧，其實呢度咧已經係話明裝嘅無主燈啦，同埋個成個風格嘅話咧都係偏暗嘅。咁呢個嘅話咧，我哋裝修咧其實都做咗一個大嘅舉動，因為我哋之前咧亦都裝過另外一套咧就冇去做調整嘅。咁其實呢個咧都係跟翻客戶嘅需求。咁都要問翻阿 Ted 嗰度啊，點解會去諗住去做翻一個即係自己中意嘅風格，所以咧將我哋嘅一個格局咧做咗一個好大嘅調整啦。除咗我哋嘅地磚冇去打，同埋廚房衞生間係冇去做，其他嘅話咧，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大嘅一個改造，同埋咧全屋咧都係做咗一個訂製嘅櫃嘅。咁等下咧就同大家去介紹下我哋呢一個出嚟嘅一個效果。咁而家咧就問翻咧阿 Ted 嗰度咧，而家佢已經入住咗啦，所以咧會覺得成個入住嘅一個體驗感係如何嘅咧？好，咁講翻先啦。咁其實咧就點解做一個咁大嘅改動咧？最主要就係我又唔係剛需嚟嘅，咁我其實都係翻到嚟咧，希望有一個打造自己覺得係一個我自己心目中嘅 dream house 係。咁所以咧就係點解就揾到阿 Fiona 咧，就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改動。咁喺今次嘅首先就由裝修一陣間再講個細節係點樣啦，但係整個裝修咧，其實我自己就好滿意嘅。即係由開始到中間跟進，到最後出咗個圖，我想要嘅效果，佢俾咗一個4D 圖我，都係同出翻嚟即係做咗出嚟個效果係差唔多嘅，即係差唔多係做到佢我心目中想要嘅嘢㗎啦。咁呢個真係喺度再次多謝你啦。
咁啊，我哋轉頭可以講一講我自己嘅風格嘅，其實。咁啊，原本咧我係冇諗住係風窗噶，咁啊最後我都係做咗個風窗啦，好似今日我哋睇到啦。今日雖然個天氣唔係太理想啦，咁但係你見到個風窗咧，個質量係真係做得好高嘅。而 Fiona 呢個係亦都係可以，即係好放心地揾佢哋可以幫到你。哦，原來風窗好穩陣嘅，原來一陣間我哋轉頭可以拍一拍佢，可以過嚟望一望啦。其實好。咁啊，呢啲嘅質量咧，我覺得係絕對唔差嘅，因為咁樣敲落去都係冇嘢嘅。係，因為好誇張嘅。其實咧，我好多時候咧去做風窗咧，都有好多客戶問我嘅諮詢嘅。咁佢話有啲風窗點解咧市面上咧有唔同嘅價位嘅裝修，即係個風窗嘅質素咧都有唔一樣。咁其實我做咗咁耐嘅裝修嘅話咧，好多時候咧低於呢個市場價嘅話咧，我哋就唔去做，所以我哋咧會跟翻客戶咧同埋自己嘅自身咧，我哋會裝嘅咧一定咧質量各方面要過關啦，因為風窗咧佢一定係涉及到安全防水嘅問題。係啊，差唔多我人坐埋嘅，呢度28樓嚟啦，首先講嗰時。係呢個樓層又比較高，而且我哋呢隻咧，我哋之前咧都問過客戶咧，佢有朋友都係做咗風窗，佢話一行過去咧呢個位置咧就係喐下咧會搖下咁樣。佢真係唔會震，同埋咧佢主要佢閂咗窗之後咧，佢係真係隔音好勁，因為佢係夾心玻璃，係2塊8mm嘅玻璃，係啦，非常之厚度。同埋佢呢個配件咧，我係最中意。點解我最中意咧？除咗咁樣開，呢個正常開，係咁啊開到大嘅大風啦。咁但係除咗咁樣開之外咧，往下之後咧，其實可以係當氣窗咁開。係啦，即係平時你睇下而家今日咁嘅環境咧，我就係會咁樣開窗。咁同埋咧，平時我唔喺香港嘅時候咧，其實我有一隻窗都係咁樣，就變咗好方便，空氣就有得流通，唔使特登整個新風機啊，或者係一啲叫做新風設備啊。其實咁樣已經，我覺得好 OK。即係平時咧去翻呢個下型窗嘅話咧，平時咧都可以開埋咧，出去都冇問題嘅。當然如果好大雨暴雨嘅時候咧，梗係要關埋會比較好啲。係啦，安全啲。係啦，咁其實咧嚟到呢個空間咧就講下我哋呢個空間嘅設計嘅。咁呢個空間嘅話咧，佢係一個生活陽台，所以嘅話咧，我哋呢個推拉門咧就冇去拆嘅，咁就保留翻原來開發商嘅呢個推拉門。不過咧，我哋喺陽台呢度咧，因為油先呢個位咧，佢原先係有護欄嘅。咁呢個磚咧，佢呢個位同埋呢個磚咧都係冇嘅，所以我哋咧就同開發商買翻呢隻磚嘅話咧，將呢個係成個包住佢，咁呢個位置咧就好清理好多啦。咁兩邊嘅情況下咧，因為佢原先留嘅位咧都係呢度只有呢度有上水啦、落水嘅。所以嘅話咧，我哋喺對面嗰度咧，又加多個話一個去水嘅位置。因為點解佢咁樣咧？因為我哋要滿足嘅客戶嘅咧一個洗衣機啦、烘乾機嘅。咁由於遠洋天柱呢邊嘅話咧，佢後邊咧係走咗嗰個天然氣個管，係做唔到嗰個疊放式嘅，所以我哋咧就將佢咧分開咧，就呢一個咧就係洗衣機，咁嗰邊咧就係烘乾機。當然可以買一體化嘅，咁呢個咧亦都係跟翻客戶嘅需求，只不過咧洗烘一體機咧，佢用嘅時間咧會好長，同埋咧佢用起身烘乾嗰個就冇咁好用嘅。咁加咗我哋嘅隱形晾衣架嘅話咧，咁我呢個空間咧就會比較明亮啦。咁我又問翻阿 Pat 啦，而家你用翻咧，覺得呢一個嘅好唔好用咧？其實係好好用嘅，因為我可以想講啦，個香港冇咁大地方啦，當然咁即係哇嚟到呢度原來啲科技咁新嘅。咁最主要就係咧，佢裝完之後咧，我除咗可以着燈咧，又可以伸縮落嚟啦，同埋佢當你冇用嗰陣時候隱藏咗咧。唔覺得有啲嘢喺度揞住啊？係啦。咁啊，依個我都想講咧，除咗佢即係依個當然係 Fiona 嗰個代購啦，同埋個裝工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即係冇咩嗰啲位啊，好 fit 嘅喎，一啲都睇唔到有啲咩，即係放平咗上去就好似有2支光管咁樣咯，就係咁樣。跟住咧，其實我哋去排呢個咧，我哋去購買呢個咧，我哋都會跟翻呢個尺寸嘅。仲有個燈嘅排布咧，都可以睇到咧。我哋兩邊嘅射燈咧，其實都係同我哋晾衣架咧係齊平嘅，都係居中位咁去裝。係咁啊，同埋咧，佢呢度咧，我想講咧有一樣嘢都要注意到嘅，呢樣嘢係即係設計師個細節。頭先我打鬥佢就會可以向上推。係啦。其實設計師嘅細節喺邊度咧？我自己覺得就喺呢度。咁樣開櫃就唔會
撞到上面。咁唔會撞其實呢啲真係即係你哋嘅細節嚟嘅，係啊，咁啊亦都要即係再講下啦。好，咁仲有個攝像頭咧，你個覺得如何？個攝像頭咧，其實主要就係我除咗望到出邊嘅天氣點樣啊，咁其實我又唔係好想自己屋企咧，即係我都有個仔女嘅，咁我點解要買140平方咧？想講下啦，咁我有一個女一個仔，咁我太太咁4個，咁啊有陣時嚟到可能屋企人啊，或者外父外母啊、爸爸媽媽嚟到，我仲有一間客房，咁我變咗咧，我如果擺咗攝像頭喺個廳度咧，我覺得唔係幾理想嘅，大家啲私人啊，始終自己屋企人冇必要揾支攝像頭去照，但係有支攝像頭喺呢一個位咧，其實又唔係好影得通透到屋企，但係又會有個保障，就係知道屋企係我有冇着燈啊，有冇啲咩古靈精怪嘅聲音啊，外邊嘅天氣點樣啊，咁所以我就即係就要求就擺咗支攝像頭喺嗰度。咁當然亦見到個插啦，其實原本係冇電到嘅，都係後加嘅，咁啊都係佢哋做到隱藏晒啲所有嘢咁樣。咁另外咧，其實就想講翻啦，其實原本呢邊係都冇排水嘅，咁後尾都係阿 Fiona 幫我加翻咁樣。喺側邊嗰度。係啊，側邊嗰度加翻。係啦，咁我哋再睇翻呢一邊嘅話咧，其實呢個嘅功能性使用嘅話咧，由於呢個開發商咧，佢原先呢個燃氣錶咧就係比較出嘅，咁如果我要將呢個燃氣錶都包住嘅情況下咧，咁就會突出嚟呢個空間，所以嘅話咧，我哋就咧取捨咧，將呢一個咧就平翻我哋嘅洗衣機，跟住咧喺呢個位咧又裝翻個新風機啦，咁仲有咧將呢一個錶咧就裝飾下佢嘅。咁其實咧，呢個裝飾絕對唔係我做嘅，我係唔識做呢啲嘢嘅，係你哋諗噶啦。係啦，咁其實呢個新風機嘅話咧，其實有佢咧個好處咧都 OK 嘅，因為佢係智能嘅，可以咧就係話，就算我哋而家呢個窗下沿窗關咗咧，都可以開翻呢一個。如果我哋屋企 BB 就可以用。其實當初同你傾嘅時候咧，諗住好有用嘅，點知發覺原來整咗嗰個窗之後咧，即係有個氣窗之後咧，一個作用係細咗好多啊！就係呢樣嘢嗱，但係亦都有佢好處嘅。新風機咧係佢都可以帶新風，雖然唔可以過濾，亦都可以過濾咗一啲好嘅空氣啦。最主要就係知道呢度嘅空氣質素啊，即係新風機佢話俾我聽呢度嘅空氣質素啊。咁呢樣嘢都係有好處喺度，但係其實可以唔要嘅。係花咗個錢都係有用，有用，但係嘅作用就唔係非常之大。不過呢個係我要求。係啦，咁而家咧，我哋去個廳個區域。咁其實成個廳嘅話咧，你可以睇翻我哋嘅一個設計風格啦，同埋阿譚生中意嘅呢一個顏色嘅話咧，其實都係比較清雅啲嘅，包括我哋嘅顏色嘅一個搭配啦。綠色咧就係阿 Pat 非常之中意噶啦。咁而家睇翻咧，就係佢個使用上嘅話咧，就係自己使用上嘅話咧，會唔會比較舒適啲？咁好似而家呢個位嘅咧，平時咧都好多啲親戚朋友翻嚟食飯噶啦。係啊，咁啊就所以特登自己去揀咗呢張圓台咯。咁就圓台咧，其實最主要呢一張其實個空間感好夠啦。咁啊呢個都係自己喜歡嘅嘢啦。但係最緊要係搭配翻，我又覺得呢個櫃做得唔錯嘅，因為我都幾多酒啊，或者有好多嘢擺啊。呢個櫃其實都係阿 Fiona 幫我設計嘅。咁啊呢邊咧就可以擺一啲林林沈沈嘢啊，杯啊，我又覺得呢個櫃個功能性好大喎，擺好多嘢。不過暫時冇咩擺啊，當然唔係太多嘢嘅，都好多嘢㗎啦。係啦，零食啊，即係可以再擺好多啊，咁樣收納晒所有唔同嘅嘢喺裏邊。最主要咧，其實呢個櫃咧，我就即係要求要一個紅酒櫃咧，咁亦都 Fiona 幫我做得到就係嵌入式嘅一個恆溫酒櫃。係啦，咁就真係做得到。所以嘅話咧，我哋去同阿 Pat 溝通咗之後嘅話咧，所以我哋喺我哋嘅一個電位嘅改造會唔一樣。咁其實遠洋天主嘅話咧，佢嘅交標咧比較高嘅，但係咧好多時候呢啲電位咧唔一定去滿足業主嘅使用，所以喺我哋嘅設計過程中嘅話咧，會針對翻方案咧去將我哋嘅電位去做調整。例如話我哋原先嘅呢個插位嘅話咧，我哋就將佢去喺上邊咧加翻多2個，喺底下嗰度咧我哋又加咗我哋嘅恆溫酒櫃呢個插座嘅。咁成個呢個嘅話咧，
點解呢一邊側邊嗰度冇去做一個豎板去落嚟咧？如果做翻豎板咧，因為我哋呢個櫃嘅深度會比較深啲，所以咧做翻一個 C 位嘅話咧會比較好啲。咁點解我又喺呢度去設計有個圓弧邊咧？因為有多時候咧，我哋去呢個燈光嘅話咧，我坐喺呢個位嘅話咧，就唔想去見到嗰盞燈，就想見光唔見燈嘅效果嘅。所以喺設計上邊咧，我哋就將呢一個 C 位咧去做翻一個圓弧邊，就唔係一個直角邊。有時候嘅話咧，呢個會比較好用啲。仲有咧呢個位嘅話咧，我哋係將佢升高翻啲。咁有時候抹台或者啲抹啲嘢咧，我哋呢度抹咧都唔怕佢跌落地下嘅。哦，而家你講完我先知喎，係啊，反而係你講完我先知。反而呢個咧，其實電掣位咧，其實我都有問過阿 Fiona。我話點解唔整過一條嗰啲可以扭嚟扭去嗰啲咧？其實嗰啲咧，即係同我哋溝通過之後咧，有啲位係需要嗰啲咁樣，即係扭入去，一陣間嗰邊會有。咁呢度點解梗位咧？其實係有陣時係冇乜咁嘅需要啊。嗰個反而而家咁樣梗位喺度，其實有陣時仲好用。而家最新好興啊！我見有啲裝修咧好興，中意呢度又插過，嗰度又插過。係嗰隻咧，其實咧有好有唔好。好處嘅話咧，佢就係可以另外去加嘅。咁唔好嘅地方咧，因為之前咧亦都有客戶咧反映咧，就話加咗個突出嚟咧，咁我呢個機咧會頂住佢，又厚身啲。抹層嘅時候咧，上邊咧又會污糟啲。所以我哋咧就直接咧喺面上咧加翻多幾個插座，已經係足夠使用。最有咧就係話佢嘅費用咧。買一個軌道插座咧都要幾百蚊，咁我呢個面板嘅話咧都係20-30蚊就 OK 啦。有啲貴啲就係成本，因為使用嘅話咧更加好用。咁當然有啲地方咧，我為咗裝飾嗰方面咧，有啲地方咧係必須去用到軌道插座嘅。所以呢個嘅話我哋冇去使用軌道插座。嗰邊就可以睇到啦。係啦。其實我成間屋嘅重點咧唔喺呢邊，成間嘅重點就喺客廳嗰邊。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客廳嘅位。咁其實睇到咧，我哋呢一個話，我哋仲會有翻一個隔山嘅隱形門嚟嘅。跟住我哋關埋門嘅話咧，其實咧入邊咧係一個私人空間，出邊咧就係一個公共區域，即係相當於我哋嘅一個休閒區咁嘅。係，因為點解咧？其實點解我一定要裝呢道門咧？其實大家望上面，嗰兩隻喇叭你就知道啦，係冇辦法唔做㗎嚇。咁同埋我想講咧，成個天花咧，我係有要求。阿 Fiona 做咗啲功夫嘅，咁不如你自己講下，我哋要求係乜嘢咧？要求嘅話，其實咧，我哋天花咧，原先嘅天花咧係一個明裝嘅軌道嘅，咁我哋做咗呢度咧之後咧係一個暗裝嘅軌道，但係喺我哋最入邊咧係做咗一個隔音嘅效果。因為嘅話咧，我哋做咗一個會廳嘅一個家庭嘅影院，即係家庭嘅 KTV 嚟嘅。所以我哋嘅呢個天花啦，同埋過道嘅天花啦，同埋成個呢一個休閒區，我哋都係做咗隔音嘅效果，同埋女嗰間房都係做咗嘅。咁點解我係都要做個隔音效果咧？因為自己有個幾痛苦嘅經歷嘅喺香港。除咗我會騷擾到人哋啦，其實人哋都會騷擾到我噶嘛。咁所以咧，我係做咗個隔音之後咧，就係我整咗咁大個喇叭，咁當然個音響梗係勁啦，咁我都唔希望騷擾到人哋。咁同時間就係人哋乒乒乓乓，我又唔會騷擾到我啦。呢樣嘢咧，其實我都幾擔憂嘅，因為即係冇喺國內度即係正式生活過啦。咁有陣時睇抖音啊，或者睇唔同嘅視頻，都會有啲可能震流器啊嗰啲咩嗰啲。國內可能有啲人嘅，會唔會個別人嘅質素會低啲咧？會夜晚比較嘈咧？我都擔心嘅。咁但係做咗一樣嘢，但係住喺呢度咧，其實又發覺又唔係喎。原來呢度啲人嗰個生活質量都幾高喎，人嘅質素都幾高喎。呢個小區，咁所以我又覺得所以自己更加唔好騷擾到人哋，係啦，咁方便人哋又方便自己，係啦，冇錯啦，係啦，咁樣啦，係啦，所以你睇到我哋嘅天花咧，其實造型啦，包括我哋嘅貼合度啦，你可以睇翻我哋呢一邊嘅話咧，我哋仲有一個幕布係100寸嘅。咁點解佢咧？其實阿 Pat 咧同我講，點解唔可以再裝大啲一個82寸咁樣咧？其實我哋去呢個尺寸咧，我哋都會同客戶溝通翻呢個尺寸嘅 size。當然有佢100寸咧，呢個就係咧就會區間嘅觀影會更加舒服啲。咁我嘅電視咧就係85寸嘅，咁上邊呢個幕布咧就係100寸嘅。
咁其實我哋去揀嘅時候咧，我都會問阿輝問翻業主咧，咁會有條繩咧，佢個美觀性咧就冇咁靚，但係咧佢個垂直感咧就會直好多啦，即係你睇起身嘅效果咧會好好多。如果你冇加呢個嘅話，就喺捲落嚟用嘅時間多嘅情況下咧，咁呢個幕布咧，咁佢就會有少少翹邊咁樣，所以我哋就揀咗呢個款式啦。咁啊，其實咧，我想講咧，我都幾麻煩嘅，要求幾高嘅，又要整咗2個喇叭啦，咁我又要有個投影啦，有個電視啦，所以其實大家咧，如果望一望咧，上面都除咗呢2隻喇叭之外咧，其實呢啲吸頂喇叭都係有喺度。係上邊有5個喇叭，有5個吸頂喇叭喺度。啊，咁呢啲都幾嘥功夫㗎，因為其實個前期咧，阿 Fiona 幫我做咗好多嘢。首先佢要揾咗間音響公司俾我啦，介紹咗即係裝咗成套，全套都係 JBL 嘅音響，包括晒呢度嘅所有嘅設備，其實都係阿 Fiona 幫我精心安排，因為我自己喺香港嘅時間比較多，冇乜時間翻嚟，純粹都係想一個享受。咁啊，所以我好放心地交晒俾佢嘅時候咧，佢哋都係完成晒所有嘢俾我。幫我安排好咧，就係其實個前期要做啲乜嘢咧？個前期就係要將所有線係點樣走，因為所有喇叭係唔能夠用無線，都需要係走線，而隱藏啲線好多條㗎，我所知道。所以我哋咧將嗰啲管啊，會通翻喺天花頂嗰度走翻落嚟。咁過程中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去跟進嘅話咧，之前咧都會有啲客戶我哋遇過另外一個客戶，其實咧有啲人咧就話嗰間公司都冇完全跟進嘅。其實你當時揀我哋怕唔怕會出現呢個咧？我都有擔心過嘅，不過又唔會喎。即係做落之後咧，佢哋即係出邊我都聽過人係跟得唔係咁理想嘅。咁但係由頭到尾咧，即係佢哋售後啊、翻轉頭啊，即係我有啲細微嘢。咁其實裝修始終有啲細微嘢，細微嘢咧其實佢哋都會翻嚟跟。我又覺得係呢樣嘢係我非常之滿意同埋窩心嘅地方嚟嘅。係，所以嘅話咧，你見我嘅話咧，其實平時咧我都好多時候會喺工地嗰度咧，因為涉及到咧，例如話我哋嘅音響去對接啦，同翻個商家去對接，包括風窗去對接，包括電掣去對接嘅。咁就頭先講翻咧，我哋嗰邊延伸過嚟嘅話咧，我哋下邊咧就係使用咗我哋嘅一個軌道插座啦。咁因為我哋去做呢個電掣位嘅話咧，留翻呢個高度嘅話，其實都係喺現場計翻呢個尺寸嘅。咁點解要咁樣去計咧？因為我哋會有功放，要有呢啲嘢放喺面上嘅話咧，我哋嘅插座咧就會放喺最上邊咧，會更加細弱。我哋嘅功放咁樣去擋住啲線。咁當然你嘅機去用好多嘅話咧，因為我哋呢度嘅音響，跟住燈光，跟住我哋嘅所有嘅設備咧，都會放翻呢度，所以底下咧我哋就做咗我哋一個硬板。硬板咧再延伸上去，同埋上邊天花嗰度咧，嗰個面見到咧，都係用翻我哋呢個硬板嘅。咁我哋再做硬板咧，都係跟翻我哋嘅主題，會做翻我哋帶少少綠色嘅。係啊，所以我都可以升翻上去俾大家睇下。係，其實我主要都係綠色噶啦。係，我係真係好中意綠色，綠色令到隻眼好舒服啊。咁而揀呢隻綠色咧，都係我冇好正式揀嘅，都係阿 Fiona 幫我介紹俾我。咁呢隻白，原來我又後尾先知喎，原來白色都好多種喎。係。咁啊，當然大家喺個畫面上面見到個白色同可能睇唔出有咩特別，但係原來白色嘅揀落去，呢隻白色我係覺得好舒服。係呢隻白色做呢嘅效果咧，因為呢個咧係一個啞光面嚟嘅，咁佢又都係一個膚感面，摸起身佢都會比較舒服。當然膚感嘅話咧，其實喺圖片同埋視頻睇咧，佢唔會顯示得出嚟。喺現場摸落去咧，佢就係個觸感唔一樣啊。咁所以睇翻我哋成個一個設計話，坐嘅我哋咧都係跟翻我哋嘅主題，帶翻少少綠色。咁我哋虛放呢個位置咧，就係用翻我哋呢啲帶綠色嘅板嘅。但係呢隻綠咧又唔係好綠嗰隻，會帶少少嗰啲啞色，咁樣出嚟嘅效果會靚啲。令隻眼好舒服。係啦。咁其實呢個位嘅話咧，電視嘅話咧，因為精裝房小區咧好多咧100寸咧，佢都係上唔到電梯嘅。咁如果有啲咧佢係可以上，但係咧一定要拆咗個包裝。咁拆咗個包裝嘅話咧，商家咧有啲商家係唔包售後嘅，所以嘅話咧買85寸嘅話咧，後期壞啦或者更換啊都方便嘅。我哋已經留好呢個內窿嘅尺寸。其實最主要我都有個頭咁啊。
就未去到需要嗰度咁大。係啦，其實85寸都好夠用啦，我自己覺得。係。咁再有上邊嗰度咧，我哋有2個比較大型嘅喇叭啦。咁我哋個安裝啊各方面咧，我哋去做天花之前嘅咧，我哋都要去把爆炸螺絲去拉鏈去扯翻呢個天花板嘅話，一定要佢承重安全各方面嘅話咧，起碼唔會話擔心有啲人咧擔心話，你上邊有冇加啲螺崗啊，加唔加嗰啲嘢爆炸螺絲？其實我哋呢啲咧喺我哋去做木工之前咧，我哋都係去裝咗上去嘅。即係預先裝咗。係預先裝咗個上去。因為其實呢隻喇叭咧都好重嘅，都重同埋佢係自帶低音啊，佢會震啊，即係比較震。咁但係我而家用起身咧，大家即係睇唔到嘅，用起身咧，我如果係即係我有個可以唱卡拉 OK 嘅系統咧，都係用呢2隻喇叭。咁其實個音響效果係非常出色嘅。咁所以但係咧我就都擔心嘅，初頭會唔會好震咧咁樣？原來就唔會嘅。唔會。所以嘅話咧，我哋裝嘅時候咧，亦唔係完全去貼埋個樓板，會留翻啲少少嘅一個尺寸。咁樣嘅話，開嘅咧就唔怕震到上邊啦。冇錯。咁再延伸過嚟咧，咁我哋呢一度咧又係做咗一個sofa 嘅一個背景牆。咁我哋咧又係呼應翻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嘅，有我哋嘅一個箍緊嘅一個板啦，同埋我哋嘅綠色嘅板嘅。咁呢個話咧，我又唔想呢個咧就係純粹嘅，所以咧加咗一支嗰個側邊嘅一個燈槽。夜晚好有用。夜晚睇電影嘅時候。即係有時候咧，可以將其他嘅主燈去關咗佢。有啲氛圍咯。係有啲氛圍齋開呢一個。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電視幕啦，咁可以喺度點歌。係啦，喺度點歌。咁其實呢個位咧，我哋之前都諗過咧，就係坐地式啊，同埋各方面嘅最精咧就確定咧就係掛牆式嘅話咧，就唔使話有嚿嘢立喺嗰度，咁樣會更加用起身喺梳化度點，咁啊會方便啲。我真係通常都係坐喺度篤下篤下，係嘛？係啦。咁我個女咧就嗰日咧就嚟到翻到嚟屋企咧就不停咁唱，唱咗2個鐘頭。冇停過，就坐喺個位揸住支咪。係個女咧好中意唱歌，所以個女嗰間房咧，我哋又做咗一個唱 KTV 嘅。咁等下再睇下房間嗰啲效果。咁在呢邊嘅話咧，我又唔想呢個板咧齋係嗰個冇嗰個造型嘅，所以就加咗一個隔3板咁樣嘅，就呼應翻我哋嘅一個隱形門。咁而家咧就去翻我哋嘅廳個區域。咁講翻我哋嘅一個舉動嘅情況下咧，其實睇翻遠洋天柱嘅樓盤咧，都會留意到咧，其實佢一個144方嘅積嘅話咧，其實呢個位咧，佢有一個推拉門嘅。咁我哋要將呢個空間去延伸佢咧，就將呢個去做咗通鋪啦。好多時候我哋精裝房咧都係做咗通鋪嘅效果嘅。所以原本呢度係一個即係雙露台嚟嘅，咁我就封咗窗。封咗窗之後咧，我好鬼多要求嘅你個廳。因為我想講啦，我自己咧就又要唱歌，又要聽音樂，又要喺度攤下，又要攤茶。咁啊，跟住佢話點樣可以將所有嘢擺埋一齊咧？咁結果咧，就阿 Fiona 幫我買埋呢張台添。呢張台嘅最大特色係咩咧？我真係覺得好嘥把嘅，真係大家可以睇下，真係呢啲咧喺香港咧係冇諗過係有咁嘅可能可以做得到嘅。係佢可以延伸過嚟，跟住咧嗰邊咧就係一個沖茶嘅。咁平時如果翻咗嗰度咧，咁我哋就可以一個平面咁啦。係啦，即係上翻嚟，咁直頭喺度煲水啊、剩啊，全部都齊晒喺度。係，所以喺前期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喺地面嗰度咧留翻我哋嘅一個地刷嘅，因為嘅話咧咁樣嘅話咧個線咧就唔使話拉到我哋嘅梳化，拉到其他區域，只喺我哋嘅茶區下邊就 OK 啦。係啦。咁呢個台嘅話咧，其實我哋去購買嘅情況下咧，都要跟翻個 size，唔好太大又唔好太細，因為太細嘅話咧會跟翻呢個嘅話咧會顯得呢個空間咧就唔上檔次，咁我哋就會跟翻呢個 size。我啊最中意佢係收埋咗之後咧，即係唔會影響個過渡啊，即係我去閂窗啊，行埋去個窗邊睇風景啊，因為其實呢度夜晚黑咧，因為都夠高啊，28樓啊，好中意望住出邊啊，我覺得好舒服啊。咁又可以變相好似有個空間又坐下，咁樣又得喎，即係咁樣喺度坐下，嘆住杯茶，望下出邊嘅景色。係啦，咁點解我話頭先咧？我話佢做一個大嘅舉動咧，其實咧呢個陽台咧係一個好長嘅陽台，去原先咧係一個好大嘅陽台嘅。咁我哋有部分咧就係俾咗佢女嘅間房，另外一部分咧就俾翻我哋嘅廳啦。所以喺我哋嘅前期嘅話咧，我哋要將個風窗去做好，再去間開呢間房嘅。
咁呢個風窗嘅話咧，咁阿 Pat 嘅話其實咧都係中意大玻璃嘅，所以嘅話咧，我哋呢度中間咧都係設計咗一個大玻璃，咁兩邊咧我哋仲會有去呢一個都係做咗一個下沿窗咧，側邊咧我哋又有一個開啓線嘅。咁呢個咧，我哋好似我哋做翻個窗簾，我哋嘅落地窗簾咧，我哋嘅頂部嗰度咧都會加翻我哋嘅一個窗簾燈帶，同埋上邊天花咧，我哋都係做咗我哋嘅隔音嘅效果啦，同埋重新去設計個。不過一講起窗簾咧，我真係即係想多口講句咧。依家啲科技真係玩到好快，都係阿 Fiona 幫我介紹俾我覺得真係一流。仲要幫我裝埋個設備，我而家可以試下㗎，大家嚇，我試一試下。手喺桶上，關閉客廳窗簾，係用廣東話。大家有冇留意到佢個重點係我可以用廣東話控制佢嘅。手喺桶上，停止關閉窗簾。喂，太慢啦，因為我已經太遲啦。係啦。好啦，咁啊再試過啦。手喺桶上，打開客廳窗簾。真係非常之冇得頂嘅呢個，我覺得係太，因為個空間太大啦，我唔使特登伸隻手埋去嗰度啊，或者特登攞個遙控器啊，佢係噏噏已經得㗎啦咁樣。語音控制係啊，呢個真係超中意。我每一朝頭早咧就會打開窗簾，夜晚就喺度閂窗簾，唔使行嚟行去。係我哋呢個窗簾電動窗簾咧，佢可以近掣，可以語音控制嘅。係咁呢個嘅話咧，當然提前嘅話，我哋必須要咧留好電源。仲有一樣嘢嘅，就可以就掹掹。係掹下嘅都可以嘅。係啦。咁我哋呢一個位咧，就係呢個位置咧，其實我哋咧做咗隔音之餘咧，我哋係做咗一個雙面櫃嘅。係，知道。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成個廳出嚟嘅一個效果啦。咁頭先介紹咧嘅一個休閒區嘅話咧，而家咧就介紹翻我哋呢一個房間。咁呢間房咧其實係作為一個客房嘅，咁朋友啊親戚過嚟嘅話咧，我哋呢一度咧係設計咗一個下翻床。咁呢個下翻床嘅話咧，我哋去做之前嘅話咧，我哋一定要計好我哋呢一個嘅尺寸夠唔夠位去俾翻佢。咁好似之前嘅話咧，其實佢呢一個天花咧，我哋又係做咗一個加深去延伸出嚟嘅，因為我哋去計呢個內窿嘅尺寸咧，佢係唔夠嘅，所以喺我哋嘅天花造型嗰度咧，將原先嘅天花咧同埋呢度嘅深度咧去延伸出嚟。咁包括我哋嘅一個電掣位嘅話咧，我哋都係做咗一個舉動。例如我哋將床擺喺中間嘅情況下咧，兩邊咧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床頭櫃嘅作用，同埋咧做翻一個儲物櫃嘅作用嚟嘅。咁再過到嚟呢一邊，其實咧你睇咧，我哋呢一個位咧專登咧就係設計去深啲嘅，因為呢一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平時咧可以掛衫去做一個衣櫃嘅使用，又唔需要話非常之大嘅衣櫃。咁平時親戚朋友嘅話咧，咁就可以放翻呢一個衣櫃去掛衫啦。咁呢一面咧，咁都係以一個儲物空間嘅為主。其實去做呢間房嘅情況下咧，其實我哋都會同客戶去溝通翻一個使用上同埋平時一個作用嘅。咁而呢個咧，而家目前嚟嘅話咧，就係一個客房。其實喺設計嘅話咧，呢個原先嘅話咧，佢後期咧可能咧都會買翻一張麻雀台嚟嘅。所以我哋喺呢個掣咧，我哋喺下邊咧，亦都加咗一個插座，咁就唔需要話我哋呢一個電動嘅一個麻雀台咧，呢個原先嘅開發商咧要延伸過去嘅話比較麻煩，我就喺呢個位置加翻我哋一個插座啦。咁睇翻我哋窗簾盒嗰度咧，窗簾盒咧係原先開發商有嘅，不過咧我哋就加咗我哋嘅一個電動窗簾啦，同埋我哋嘅燈帶控制。咁我哋嘅燈帶控制咧，我哋都會拉埋線咧，放翻呢個位置嘅揀板材同埋顏色嘅搭配嘅話咧，咁我哋就會跟翻我哋成個一個設計效果。可以睇到我哋會揀翻啲木色，但係呢一個櫃門咧，同我哋嘅客廳嘅櫃門咧，咁佢個白色又有少少區別嘅。所以嘅話咧，喺我哋嘅視頻上睇嘅話咧，佢嘅質感嘅話咧，同埋個觸感咧係唔一樣嘅。
我哋喺現場嘅話咧，咁摸起身咧，佢呢個係沙面，我哋客廳嘅咧係一個膚感面嘅，所以佢嘅設計唔一樣。包括我哋上邊嘅話咧，呢盞燈咧，我哋去搭配啦，同埋客戶去選擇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問，即係會跟翻呢個尺寸，唔適宜買得太大。如果太細咧，個光亮做又唔夠。所以你而家睇翻我哋呢間客房嘅話咧，我哋呢個空間嘅話咧，燈光係非常之明亮嘅。咁我哋嘅燈光咧，唔係話一匹咧就全部着，我哋都係有分組嘅，所以就唔使擔心話我開得太多燈啦。咁呢個咧就係客房嘅區域啦。咁而家我哋就去另外一個私人嘅空間房間嘅區域。咁而家嚟到我哋咧就係佢仔仔嗰間房啦。咁其實呢個空間嘅話咧，可以睇到咧，我哋嘅訂製櫃咧都係比較多嘅。例如話我哋睇翻嘅咧，我哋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床啦，同埋我哋嘅一個書台啦，同埋一個展示櫃加埋嘅衣櫃嘅。咁個衣櫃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去做之前咧，我哋都會同客戶溝通翻咧，就話你使用嘅衣櫃即係掛衫去用衫多唔多？其實佢唔多，因為呢個話咧主要咧就係佢仔嘅話個女啊放假去翻嚟度假嘅。更加要多嘅話係一定係要燈光嘅氛圍同埋佢嘅一個展示櫃，因為佢玩具一個方面比較多，所以喺呢個設計上邊咧，我哋就係設計咗呢一面咧就做翻一個展示櫃，衣櫃咧就擔翻呢一面咧，同埋呢個使用咧就係折疊衫啦，同埋掛衫呢個位置嘅。咁書台嘅話咧，佢又一定要有翻書台去打翻一個油，即係打機嗰啲嘅。所以我哋呢個位咧，我哋會留翻呢個位置會闊落啲，俾我哋呢度將電腦台。咁電腦台嘅話，佢打機嘅情況下咧，我哋呢個深度嘅話咧，就要預留闊啲。咁樣嘅話咧，佢個芒咧就放翻呢度，個鍵盤咧可以放翻上邊，我個手咧就會比較舒服啲啦。咁呢一張床嘅話咧，其實關於呢一個設計嘅話，之前咧其實都會同客戶討論翻呢一個嘅。咁如果你買成品床嘅話咧，咁去到呢一個位嘅情況下咧，佢會有一條罅喺個側邊嘅，因為佢張床佢大概去到2.3米，所以最後尾我哋確定咧就做翻我哋一個榻榻米床。我哋邊嗰度咧邊櫃咧，我哋齊平翻我哋一個窗台咧，我哋又做咗一個側櫃去發下，即係上翻。入邊可以儲物嘅，咁又可以解決咗我哋嘅窗簾底部一個漏光，咁樣嘅話咧，呢個儲物空間亦都會比較足。咁仲有一點嘅話咧，我哋設計去改造嘅話咧，佢就要房間嗰度咧，佢仔咧亦都要有台電視機，所以喺我哋嘅電源嘅改之前咧，我哋又喺上邊咧加翻我哋一個電掣位啦。咁呢間房嘅天花咧，我哋就冇去做咩改造，不過咧個牆面嗰度咧，我哋嘅所有嘅一個牆面，我哋都係做咗一個藝術塗料。咁好似睇翻我哋嘅房間咧，我哋就係做咗一個膚感嘅小羊皮嘅一個塗料嘅，上邊咧亦都係做咗一個藝術塗料。咁呢個嘅咧，佢就係佢可以去清洗，可以用水去抹嘅。如果污糟嘅話咧，就可以用水去抹噶啦。咁呢個嘅話咧，呢個係衣櫃啦，專登咧就留翻兩格咧，就係留空咧，可以放翻啲裝飾品啦，同埋咧顯得呢個空間入嚟空間咧就唔使話呢個比較窄嘅空間，所以我哋嘅設計咧會留翻呢個闊落嘅空間嘅。咁另外咧，我哋就去睇翻我哋另外一個空間。咁而家咧，我哋嚟到咧係佢女女嗰間房嚟嘅。咁其實呢一間房嘅話咧，我哋去都係將呢個空間咧全部拆晒重改嚟，所以嘅花嘅成本咧會高啲嘅。咁就問翻阿 Pat 嗰度咧，對呢間房嘅咧，即係點解會願意花呢個重本去改造呢間房？咁啊，即係當然啦，即係女女其實全個改動咧，我都唔想改到咁大嘅。不過咧，個女女就話要求特別高，即係又要有個露台嘅感覺。嗱，大家開到咧，而家睇到，哇！係，我哋點解有就用另外一個空間？原本呢一個咧，就唔係發展商噶啦，已經去到係啦。咁啊，呢一個重新做嘅三疊咧，其實你見到咧，即係今日比較大風啊，咁就出邊關咗個窗先。咁其實咧，呢一個咧，我好大力咁樣閂佢咧，佢都係唔會撞埋去嘅，係啦。咁呢個都係佢哋嘅設計，同埋佢係雙開嘅。咁呢個都係我女要求係要做到咁樣。點解要做到咁樣咧？其實
而家暫時未擺嘢啦，淨係見到有張床啊，有個櫃啊。咁啊，嗰啲一陣間我哋稍後再講啦。其實佢就想喺度咧，就擺個茶几，跟住然之後擺張凳。就雖然封個窗，但係如果我將呢個都閂埋佢嘅時候咧，就好似嗰個露台又擺翻出嚟啦，喺度嘆茶咁樣。即係呢個係佢嘅要求。咁啊，初頭都諗唔到點諗㗎。咁啊，當然都係交俾阿 Fiona 幫我諗掂咗啦。哦，要咁樣就可以做翻個露台嘅感覺出嚟。係，我哋就將呢一個咧，原先咧頭先咪講嘅咧，我哋呢本身咧係一個大陽台嚟嘅，長嘅，即係去埋延伸到去個廳嗰邊嘅。係啦，我哋延伸嗰邊嘅，所以咧我哋利用咗呢一個嘅一個深度咧去做翻一個雙面櫃。咁其實咧原先咧呢個位置咧仲有一埲牆嘅，我哋又將呢一埲牆咧去打咗佢，咁樣咧睇個空間咧就會通透啲。兩邊做櫃咧就跟翻我哋嘅牆面嘅話咧。咁樣嘅話，個空間嘅使用率又會非常之高，因為咧都會同阿 Fan 了解到咧，佢個女咧係有好多啲玩具啊、展示品嘅，所以你要睇翻我哋嘅設計咧，我哋都係做咗一個玻璃門嘅設計。咁我哋做玻璃門咧，好多時候好多人咧都係中意黑色嘅，咁佢女咧我哋都會問翻客戶喜好嘅顏色，咁佢都係會中翻白色，所以我哋嘅邊框咧個設計咧同埋個門咧都係做翻我哋嘅白色嘅一個櫃門，同埋我哋呢個玻璃咧都係做翻啲白玻咁樣嘅玻璃嚟嘅。同埋嗰啲五金配件咧，都我覺得都幾重要喎。係，因為佢而家咁樣拱埋佢咧，佢係唔會嘭一聲冚埋佢嘅。因為我香港有啲櫃咧係即係要輕力閂咯，即係唔可以咁樣。即係當然你唔可以好誇張咁嘭一聲拱埋佢啦，但係即係 OK 嘅，即係佢會有個緩衝，係啦。咁啊，所有膠咧其實都做晒緩衝嘅。即係我覺得係呢個係好細節嘅，其實係呢個門板咧，包括我哋嘅一個即係5斤件，我哋全部都係用鋼高嘅。睇我哋個國內嘅品牌咧，都係比較大嘅。係咁誒，講翻我哋呢個空間嘅設計咧，其實咧都睇到咧頭先咧，我哋花嘅成本咧個改造咧會更加多，因為咧亦都可以睇到呢一面嘅風窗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大嘅玻璃嚟嘅，跟翻我哋出邊嘅陽台嘅效果咧係一樣嘅。咁我哋仲有咧天花頂嗰度咧，我哋又係做咗我哋嘅一個隔音嘅效果啦，同埋做咗我哋一個平面天花，做個石膏板做射燈嘅，有一個氛圍燈嘅一個感覺。咁呢個設計咧，之前咧都會溝通翻咧，我哋呢張床嘅話咧，其實呢個位咧會比較窄啲，所以嘅話咧，我哋一做嘅門咧，我哋做翻3連度咧，咁樣就可以兩邊去即係收埋一邊。咁我哋個空間咧就會闊落啲啦。咁睇翻我哋嘅窗簾咧，我哋咧之前咧都會問翻客戶咧，因為單邊嘅話咧收一邊嘅話，嗰邊就唔會有窗簾咁樣除落嚟，咁會覺得佢好煩，所以佢收埋一邊就 OK 啦。咁啊，同埋點解會改咗？即係再補充翻咧，點解會改咗呢度咧？其實都同阿 Fiona 溝通過咧。如果係用翻原裝呢個發展商俾我哋咧，其實個地腳有個路軌嘅，咁其實咧就個過渡咧就唔係咁舒服嘅，因為係啦，棘腳又唔舒服。咁而家咧就好似係通鋪出去，咁啊行出去咧就好舒服啦，一體化。咁呢個係唔會有棘到嘢。咁呢個都係一啲即係佢俾到我哋，佢俾到我嘅意見係好細節咯，同埋個地下真係好靚咯，因為換咗係啦。比我間房仲要靚，係比你原先嗰啲顏色咧，會搭配翻我哋個櫃嘅櫃體顏色。係啦，仲有咧就係我哋都嘗試同批發商咧揾翻呢個木地板，佢嘅因為就價錢好高，覺得嘅話咧買幾塊嘅價錢咁高咧，不如咧將呢個木地板咧就全部換。係，其實呢個木地板嘅質量仲好過原裝木地板嘅質量，係即係絲滑啲啊！呢個肯定嘅。係，即係踩落去嗰個。而家睇唔到，即係睇個鏡頭睇唔到，就係踩落去個質量係唔同。係，同埋鋪嘅手工咧，我想講咧，佢係鋪得好好嘅喎。即係我喺香港都做好多唔同嘅裝修咧，有啲即係鋪起身上嚟咧就刮腳啊，唔夠平啊，跟住呢啲邊位啊又做得好疏啊，即係要做好多尾縫啊。咁呢啲反而我又覺得係，即係呢啲都係啲好細節嘅，因為踩落去個感覺係兩件事嚟嘅。係啦。其實你講嘅質素嘅話咧，其實家裝同埋工裝咧有分別嘅，但係我哋呢個咧就係家裝款，跟住咧我哋呢個都係一個大品牌嚟嘅。哦，所以我哋使用料嘅話咧，都係要有翻啲環保，同埋咧就係佢嘅一個質感，同埋咧佢嘅牌子，所以佢價位咧
唔同嘅品牌、唔同嘅質素嘅價位就唔一樣啦。所以我哋裝修咧都會問翻客戶咧，你嘅一個裝修嘅預算啦，同埋所以頭先我點解第一句話，點解咁捨得用呢個大嘅成本去將呢間房俾你嘅女？你可以睇到咧，我哋呢一個咧又做咗我哋嘅一個 KTV 同埋影院嘅，所以我哋天花頂咧又係重新做咗嘅，將原先係做拆咗，跟住做翻一個無主燈咁樣嘅。係啊，咁啊，主要點解又要拆咧？其實都係女女又係要求啊，話要有一個佢嘅私人影院，有個私人空間，又要有投影，其實真係好多嘢嘅。呢啲唔係咁簡單嘅，即係又要哇，可唔可以實現咧？咁當然都係要設計師，即係要做得好咯。咁我真係做到晒我心目中想要嘅嘢啦。即係其實除咗見到呢度有3隻喇叭啊，咁個投影咧，個投影其實可以係我都估唔到喎，原來可以做到係可以收起嘅。咁點解佢阿 Fiona 會同我講話，不如做一個可以係即係收起隱藏式嘅一個投影儀咧？因為當我個女瞓喺度嘅時候咧，其實就會感覺到有啲嘢壓迫落嚟噶嘛。如果真係瞓覺唔睇電視嘅時候，咁如果可以係將佢收翻上去嘅話咧，其實就會冇咗個壓迫喺度。係啦，咁啊呢個都係佢話俾我聽點樣做法。係啦，所以之前咧我哋都會問翻客戶咧，我哋裝喺天花收藏嘅問題，因為咧有啲人咧唔中意咧，我哋就會擺喺台面，擺喺台面咧就係下子咧都要將佢移出嚟，嗰個體驗感就冇咁舒服啦。所以我哋就裝喺個天花上邊嗰度啊。所以嘅話咧，裝修嘅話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跟翻個客戶嘅咧，就係你嘅需求啦，同埋咧花嘅錢啦，咁我哋會有一步溝通先。都可以先可以將佢設計去落地嘅，可以試點樣收起身啊！啊，唔係 ，sorry， 撳錯咗，唔係呢個，係另外一個，太多遙控啦，因為我屋企係啦，係咪呢個？係啦，咁就可以收翻上去，完全收咗上去啦，就係咁樣啦。咁啊，其實同埋兩邊都仲有喇叭嘅，都係收晒啲線嘅。原先咧佢呢個喇叭嘅話咧，佢配置嘅話咧，都係會嗰邊咧有2個嘅。不過咧，我哋考慮到美觀上同埋使用咧，所以喺個天花頂嗰度咧就唔想去突一嚿嘢出嚟，所以就做翻一個吸頂嘅一個音響嚟嘅，就唔做翻呢一隻嘅類型。其實開個音響之後好鬼勁。呢個又係 Fiona 好介紹。我哋將呢個封閉空間咧，咁呢個咧就係你女嘅私人空間啦。係啦。咁可以睇到我哋嘅櫃嘅設計，其實咧，我哋去做呢個設計嘅情況下咧，都會問翻佢女嘅一個需求。你亦都可以睇到咧，佢嘅展示嘅功能會更加多於我哋嘅一個掛衫嘅功能。咁呢個位咧都係一個展示區，同埋嗰個玻璃門咧都係一個展示區嘅。咁我哋使用掛衫咧都係呢個區域，同埋我哋下側邊咧會留翻我哋嘅櫃桶，就方便去放翻啲細件嘅嘢。同埋我女都要求即係全白，咁都真係做得到啦。同埋呢度咧都有個好處，因為平時坐喺度咧都係做個暗手抽啦，就唔使即係有個明手抽揞住出嚟啦。都係阿 Fiona 就話俾我聽，不如咁樣設計啦咁樣。咁我都基本上我都俾晒佢發版噶啦。咁啊〜呢度咧就點解會係呢一度有塊玻璃遮啊？呢度又唔遮咧？咁其實呢度唔遮，其實就係原來嗰個方，即係最主要就係開關燈啦。係啊，咁但係呢度又唔會擋住咗，就好似好壓迫感啊。係啦，就係呢個就係當初設計嘅概念。好，咁我哋再去主人家嘅主人房。係啦。嗱，而家個主人房咧就係非常之大啦，包括我哋其實咧主人房咧佢原先嘅一個開發商嘅交標，其實咧佢各方面都好高嘅，但係咧我哋喺基礎上係做咗咩咧？天花咧我哋都係有部分咧做咗一個調整嘅，因為點解咧？我哋呢個位咧呢個位咧，因為我哋做咗我哋嘅一個推拉門，我要將個軌道去隱藏上去，所以我必須咧將呢一字嘅天花咧拆咗佢，跟住咧上邊咧會做翻一個槽，將我哋呢個推拉門嘅軌道吊燙去裝上邊，因為裝下邊嘅話咧，有時候行路咧會棘腳啦，搞衞生就冇咁好搞。
咁但係又唔想佢明裝喺天花板上邊，所以我哋就做咗一個暗槽喺上邊嘅。咁呢個玻璃門嘅話咧，其實咧就係 pet 咧佢唔想嘅話咧，就係話你瞓喺呢度咧，佢入邊咧就換衫啊，同埋個衛生間咧可以間開呢個空間咁嘅。啊，所以冇始終尷尬噶嘛，兩公婆係咪？係啦，所以就做咗一個呢種嘅一個藝術玻璃，即係睇唔到入邊嘅一個效果嚟嘅。咁其實呢個空間嘅話咧，衣櫃啦，當然我哋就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咁樣啦。咁衣帽間咧，我哋嘅設計咧都係做翻一門到頂。咁一門到頂咧，當時去諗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拉手會有好多造型。咁呢一個嘅話咧，始終咧都係覺得只冇拉手咧，即係唔使話打開一個門再開另外一個門，所以我哋呢一個嘅話咧就係同時去用。係，咁呢個我都有啲要求嘅。咁啊要求咗之後咧，就真係整咗俾我。咁我當然我未擺啲咩落去啦。咁就可以分開一格格啊。咁有時呢度咧就可以有啲靚呔啊擺下咁樣。咁啊都係真係做得好細節嘅。咁我都有啲西褲啊剩啊咁樣都可以掛喺呢度咯。咁啊，呢啲都係即係同你溝通過之後就俾咗個意見我係點樣做法啦。係，所以我哋呢個設計嘅燈咧，我哋又唔想話咁煩去觸摸，所以咧設計咧就打開櫃門之後咧，就着燈係最好用嘅。係啊，每一個櫃都有燈。係啊，不過有啲嘢私人空間嘅嘢唔好俾大家睇啦。係啦。咁而家咧翻我哋主人房，其實主人房我哋係做咗咩咧？包括我哋咧睇翻我哋嘅床頭呢個話咧，佢係非常之有氛圍感咧。我哋係做咗一個床頭嘅背景牆嘅，包括我哋呢一度咧就係做翻一個半高嘅牆板啦，會做翻一個氛圍燈啦。上邊咧直接做翻個牆板咧，加翻我哋一個格柵板咁嘅。咁亦都可以睇到咧，我哋嘅床兩邊咧就加咗我哋嘅吊燈啦，同埋一個壁燈嘅效果嘅。咁原先咧佢係冇呢啲嘅，所以我哋喺改電位嘅時候咧，將呢啲咧提前去預先去佈置好呢個電位，仲有我哋嘅窗簾嘅燈帶咧都係加咗嘅。咁仲有咧就係成個主人房嘅一個區域嘅一個櫃咧，都係去訂製。咁仲有咧就係呢一個梳妝台同埋嘅矮櫃啦。咁我哋呢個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夾板嘅設計。咁呢個咧，其實我都做完之後咧，我都覺得呢一個咧，即係如果係我去用咧，都覺得係非常之舒服，使用上會舒服啲。咁因為我哋呢一個嘅話咧，咁就睇翻客戶咧對呢方面嘅使用咧嘅習慣啦。但係我咧就係比較中意嘅。我想講咧，我係未用嘅，因為唔係我用嘅，我太太少上嚟，咁啊留翻佢慢慢玩啦。係啦，所以我哋嘅設計咧，我哋會跟翻客戶同之前咧會溝通翻咧，再去將個格局去分好佢啦。咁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嘅一個區域啦。咁成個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144方嘅一個精裝改造結構嘅一個落地方案。咁頭先咧同大家介紹呢一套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中山宇陽天柱呢一邊嘅一個精裝改造嘅。咁精裝改造嘅話咧，同埋毛坯嘅裝修嘅話咧，我哋都有做。咁都係希望咧客戶咧可以幫到客戶嘅。咁好似呢一套嘅話咧，我哋係本身咧宇陽天柱嘅交標比較高啦，咁亦都可以現場睇到咧，我哋嘅改動咧會比較大，同埋做嘅嘢會比較多。咁其實我哋做呢啲施工嘅話咧，其實都係跟翻每一個客戶嘅需求啦，同埋佢想要嘅效果啦。咁其實花幾多錢嘅話咧，裝修咧你想要到咩效果咧，我都希望嘅話咧可以幫到客戶嘅。咁無論嘅話你後期係揾邊個去裝修好啦，前期如果你話有呢方面嘅需求咧，可以加翻我哋嘅微信去諮詢。希望嘅話咧，我哋咧亦都可以俾到咧有啲建設性嘅俾到大家嘅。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去介紹嘅呢一度，後期嘅話咧，我哋再去睇另外嘅一個裝修嘅一個案例。咁今集我哋就介紹到呢一度啦，後期我哋再見，拜拜。